而家我喺人創終於入到嚟啦，穿咗裝備穿咗成半個鐘，好唔慣啊！跟住呢度感覺上比想像中大啊！我依家去山頂度玩，我冇帶 GoPro 啊，但 anyway， 聽日先拍啦我諗。而家試下啲雪質先，今日而家係6點幾，夜晚6點幾啊！聽朝就一早嚟 ，OK。而家上到嚟高級道嘅山頂，其實佢高級道分兩邊㗎，我呢條叫做 Hill Trail， 咁就唔知叫做乜鬼嘢綠道啦，我都唔識㗎喎。咁睇下咩料啦。我頭先搭車嗰陣，個 friend 話俾我聽，話兩邊都其實都差唔多斜嘅，但係呢度就速度會高啲，咁啊試一試先知啦。聽日先再拍啲第一人生嘅video 俾你睇啦，因為我今日冇帶 GoPro，太急啦，個 GoPro未叉電啊，仲劈咗喺架車嗰度，係咯。咁聽日先拍俾你睇，我而家試下畫下先 ，OK， 試下，拜拜。3 hours later。咁好啊，我今日就畫完啦，唉，好攰啊，年紀大啊，真係唔到你唔認老，係咯。不過係我自己體能唔夠嘅，我自己練好啲其實可以畫耐啲啊，所以幾個鐘夠㗎。咁我都係玩咗呢個高級道啦 ，Tiger 嗰條咧，即係右手邊嗰條啦，臨尾咧係會好快，好 drop 得好犀利。好似跳崖咁樣嘅，係有啲唔慣啊！因為平時你啲山體咧係越滑越平噶嘛，落到山腳，咁佢反而係落到去係無啦啦跳級咁衝咗落去，嗰下真係俾佢嚇死啊！所以係啦，咁我覺得係啦，咁呢個隔離嗰條咩綠道啦，咁就比較 friendly 啲嘅，同埋比較接近我平時畫開嗰隻山體嗰啲 landscape 啊，咁就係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好攰啊！我要翻去休息啊，同埋我洗一洗我個面罩啊，費事聽日帶住咁臭啊，一陣味啊而家噏到。咁我見到其實而家都冇人㗎啦，成個場得翻幾丁友。我玩到尾咧，其實尾個鐘咧係好舒服嘅，冇乜人可以盡情咁去練咯。啊，咁聽朝見啦，快啲翻屋企休息。有嘢食就食啦。咁就聽日食個好啲嘅早餐，跟住就一早過嚟呢度10點鐘。啊係啊，我個鏡爆鬼埋添。咁我要可能買嗰個滑雪鏡。呢個頭盔都唔知係咪夠期啊，因為其實都賠咗好多年。我要 check 下個 expiry date 先。好 ，anyway， 我先啊 ，ciao。15 hours。Hello， 又係我行落派大弟子。咁我今日主要嚟呢個玩融創呢度玩呢個中級道啦。咁你見到其實雪質係 OK 嘅，早滑啊，呢個係朝頭早。咁就啱啱壓完雪，咁睇落係唔錯嘅。咁我試一試先 ，OK。咁我一間大家高度可以拍啲片 ，OK， 試下嘅。Let's go. Hello， 有啊！啱玩完第一個溫啦，咁係速度係有嘅，因為唔同高級道啊嘛，一路太斜啦，你要一路減住速。但呢度你唔需要真係減好多速咯，因為笪地又平啦，所以可以係咁瘋狂咁片，係好正其實。即係每個即係高度大家都 elevation 係咁多㗎，係咁高㗎啦。但係嗰個感覺唔同嘅，因為呢度係會自由好多咯喺度喎。但係呢個同時亦都多人學滑雪嘅，所以要小心。嗱，你新知啊，我係新手嚟嘅啫。
OK， 所以唔好批評我啲雪技 OK， 我都係學下嘢啫，大家可以指點下，唔該。Speed is your friend, man. You can't always slow down. Slow. No.係啦，我今日又有融創，因為咧我今日畫嗰個係生日票抵啲嘅，咁300蚊咁樣，升級埋個全個雪道，但係今日有比賽，咁中間一條雪道唔知咩碌道啦，就係封咗嘅，咁我只可以畫另一條高級道咯，一陣間去試下嗰條高級道。咁呢條咁嘅中級道咧，已經係人多到咧，佢連個摩肩啦都要停一停。所以我係時候去高級道嗰度挑戰下咯，因為如果唔係喺呢個中級道咧，會一路玩得好唔過癮咯，啲人太多，因為太多學生喺度學滑雪，咁咁啊摩肩又太慢，因為頭先睇到佢教得好慢，直頭係停咗成幾十秒啦，咁我覺得即係試一試即係高級道啦，會唔會少人啲？我試下啦，bit，原來咧魔壇咧可以坐喺度嘅，係啦，啲人幾超坐喺度上山。一陣間可能我都會。咁而家先熱下身先啦，我哋呢個中級道熱下身啦，係嘛？呢條就中級道啦，唔係好斜，不過 OK 嘅，要速度一樣可以好快。咁我而家嚟到半山腰，呢度就係初級道咯，一路滑落去就初級道，跟住下邊先啊，滑落去初級道。咁跟住我就上去隔離奧迪呢度上去。見到啲人喺上面滑落嚟，嗰個就係高級道啦，好斜嘅嗰度。Hello， 咁我而家滑到嚟半山腰啦。佢呢度設計有度好就係咧，佢唔使逼你咧一嘢滑到底咯，即係你可以喺半山腰嗰度咧就上翻去山上面。咁有度好就係變咗我唔使同啲 newbie 喺度逼咯，
因為佢哋學緊滑雪啊嘛，跟住我咪好危險咯。如果同佢哋一齊，我又驚撞到佢，跟住佢又會撞到我，係咪大家都危險？咁樣分隔開其實係好嘅，係咯。咁我而家再玩多次試下上最高先，睇下點樣日日。OK， ciao。好啦，今次輪到我坐啦，呢條比較慢啲嘅，隔離嗰條會快啲。係啦，坐喺度都幾好啊，有得坐下，唞一唞。咁就嚟上到魔壇嘅頂啦，開始真係好近個冷氣啊，個出風口有啲凍啊開始，我都唔使攞手機出嚟。係啊，其實都唔矮嘅，真係唔矮嘅。OK 嘅，可以當得一條 mini 嘅 track 咯 ，OK 嘅我覺得。即係如果室內做到呢個環境係非常之正啦。咁當然你可以你一搭車 lift 啦，隔離有車 lift 上高級度啦。嗱，我嗰陣時有搭車 lift 上去。OK，ciao。Where's the Becca？ 咁好啦，我而家喺高級道嘅另一邊，呢個叫做老虎道。頭先我唔記得影一影，嗰度係個隔離嗰個咩碌道就係點樣嘅咧？應該差唔多嘅。咁就我陣間 compare 下先，我先影咗一張。咁陣間 compare 下，緊有一個斜少少啦，我覺得。咁而家試下呢度滑落去啦，睇下咩感覺。隔離就係個 park 嚟㗎，我有個跳台啦，嗰邊有個黑梯，有條梯喺嗰度，咁可以跳上去俾人玩下啲 freestyle。好，試下咪得。我而家嚟到呢個高級道啊，呢個成個 slope 嘅中級道 structure 喺下邊。咁呢度係有個 chairlift 啦，即係完全係好似滑雪場嗰啲 chairlift。我而家就試下搭呢個上山頂啦。OK， see you in a bit。Hello，咁我而家滑到差唔多1點啦，連高級道都開始人多啊。咁嘅情況下咧，我休息一陣先，我選擇休息一陣，2點鐘到翻嚟，跟住就希望嗰個時間會少人啲。因為聽聞就係呢個時間係 peak 嚟嘅，去到2點咧就開始有人少，突然間，呢個好奇怪嘅。但係今日有比賽咧，全部係谷埋條雪道咧，係多人嘅，不過唔關事嘅。你其實睇一睇咧，全部人都係搭嗰架 chairlift 上山㗎啦，所以無論行咩雪道都一樣。所以實際上係的而且確人多。咁我去休息一下，揾少少嘢食下先，咁轉頭翻嚟試下。Hello， 咁我啱啱食完飯，我其實已經好攰啦，我仲坐咗喺度瞌眼瞓，瞌咗一陣。我喺度懷疑緊，我點樣可以堅持埋今日呢個夜滑。
差唔多入翻去啦。我滑到9點半，即係仲有4個鐘到。咁唔知點死。其實我真係好攰，即係體能唔夠啊應該係。但係我又想堅持落去喎，因為今日好特別啊，全日飛，我好少滑全日噶嘛。咁唯有夾硬捱落去啦，支持下我。嗰邊仲遠啊，其實你兜個圈咧，滑唔到過去㗎。你與其夾一夾下半 slap in 咁 handicap， 不如你即係上到嚟拎住塊板解好啲。呢邊都仲 OK， 因為呢邊滑咗個彎，嗰邊又滑唔到個彎，車上去嘅。着板先啊，見到呢啲龜咧要行開啲，你諗住再坐翻低啦。諗住坐翻低啊！你要買個大啲嘅拉鈴，長啲嘅拉鈴，繼續玩 short 啊！一堆人，因為我都仲係買一對 grip 係short 啊嘛，short 啊嘛，不過冇理由而家 switch 過去咩嘅。同埋太貴啦，等緊好嘢國產嘢，係咯。太快控制唔到嚟先。我 feel the terrain。哎呀，體力不夠。走吧。你慢一點可以吧？慢一點，慢慢來。大家見到啦，而家越嚟越唔對路啊！我哋講緊逃離呢度，太多人啦，連旅行團都嚟埋，真係唔掂啊！好啦，我哋攞車先，好攰啊！知啊！深圳麻煩我等人流正常化之後再去，唔急於一時。